四大名山之一何文田加多利山，今日 Declan 帶大家咧去睇 St. George's Mansion 嘅兩房，咁啊而家即刻出發去睇下啦 ，Let's go！私隱度高啦，亦都想有呢個咧加多利山嘅地段咧。今日 Declan 咧就帶大家睇咧 St. George's Mansion 嘅呢個咧兩房嘅間隔。咁啊呢個單位咧屬於有呢個獨立啲嘅大堂㗎。咁呢個電梯大堂咧係屬於你自己嘅啦。歡迎嚟到 St. George's Mansion 啦！我哋進入咗個客飯廳去睇睇先。咁我哋嚟到呢度咧，客飯廳咧個距離感都非常之豐富嘅。其實咧呢度咧個闊度咧係3.125啦。咁我哋再睇下個景觀先。咁出到露台嘅部分呢，其實咧何文田嘅山景各樣嘢咧，都會見到呢個都市繁華嘅景觀嘅。而左手邊咧攝影師麻煩前面咧，都會見到一個露台嘅景觀嘅。好啦，我哋再進入去個單位去睇睇啦。其實我幾中意呢個客飯廳咧，非常之寬敞嘅，全場咧有7.1米嘅，咁所以咧呢度咧除咗可以擺到更加大嘅攤台之餘啦，亦都可以咧嚟招呼好多朋友嘅。咁我哋進入去主人房嘅空間啦。主人嘅空間咧，呢度全部都做咗好多嘅落地大窗，擁有咧兩邊嘅曲尺啦，亦都其實可以望到咧多功能嘅景觀嘅。咁我哋再睇埋其他，咁嘅家私上咧，發展商都揾到設計師悉心安排嘅。咁喺佈局上邊咧，呢間細房咧都會做一間書房啦，亦都可以咧俾你平時做一個工作間啦。我哋再睇埋其他嘅部分。咁啊，屬於交樓標準啦。咁St. George's Mansion 咧，啲交樓標準嘅建築成本都非常之高㗎。咁其實尤其是見到啲天然石材咧，都非常之名貴同埋高貴。咁啊，最緊要咧，其實市場罕有啦，非常之獨有嘅緊廚房，有一個明火啦，同埋無火嘅設計，蒸咧同焗爐咧都分別有齊㗎啦。咁好啦，今次同大家介紹咁多啦，我會為大家繼續咧拍上咧呢個咧新盤嘅最新資訊嘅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